你復唔復婚啊？我肯定唔會同佢復婚啦。咁唔復婚嘅你就好好地牢靠住呢個男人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個男人唔理你嘅，你終究係一個人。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咁咪行翻埋咯，就係咁簡單咯。唔係啊，小蓮姐姐啊，你睇下，咁而家我同我男朋友未結婚啦，佢都咁嘅樣啦，其實我好擔心啊，即係我覺得咧，我依家陷入咗咩狀況？我覺得我好似走投無路嘅絕境咁。咁我肚入邊嘅細佬哥一日一日咁喺度長大啊嘛，係咪先？咁而家我連我細佬哥可唔可以平安出世我都唔知啊，因為我男朋友而家個態度啊，令我睇唔到希望啊嘛。唔係啊，而家係佢男朋友已經開始越嚟越唔理佢，越嚟越唔俾錢。其實我覺得佢男朋友啊，即係叫做叫半放棄邊緣，因為佢始終都係有個肚，一係你嫁我，一係就慢慢減咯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婚我又結過啦，細佬哥我又生過啦，係咪先？老婆又走過啦，老婆走咗一個，還有一個。你想佢留你嘅，咁你咪去做個D 咩 M 咩 A 咯，咁啊證明個肚係佢嘅，咁啊都有2分勝算啦。咁係佢都係點樣咧？係佢又點樣咧？就算係佢都咁樣話噶啦，你成日翻去前夫屋企嘅，你毫無邊界感嘅，你都唔尊重我嘅，我揾你哋做乜春啊？吓，分分鐘可以過咪過咯？對於我嚟講，唔可以過咪唔過咯。佢嘅前男友咧都知道佢性格噶啦，因為佢一開頭已經話要全權掌管呢個錢嘅問題。佢前男人都即係我覺得開始避忌佢啊，唔多唔少都係。咁你哋過生活啊，係咪都係即係男主外女主外來啊？係咪啊？要捉住啲錢啊喺手入邊啊，你哋先至覺得安樂噶咪啊？如果你唔捉住嗰錢，會覺得好冇安全感，好心錢咧，你我話俾你知，你永遠攤大隻手問人哋攞錢嘅，你都冇底氣嘅。你要麼你就努力啲，學我哋做一個自強不息嘅女人，自己去揾錢唔香咩？人哋俾你嘅係錦上添花，自己揾嘅先至可以發揚光大噶嘛，流傳萬世噶嘛。係啦，啱唔啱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幾多個男人啊？因為佢要托起成片天，佢要養起一頭家，佢自己嘅壓力又大。你話你指意佢俾晒啲錢你，幾壓抑啊？咁問題係我自己揾嘅，我唔香咩？係咪？我可以高聲氣大咁嗱，呢頭家我都有付出嘅，你唔好喺度同我格格嚼嚼。嗱，我就係咁有能力咁有底氣噶啦。錢你好鳩屎咩？你幾千蚊？唔係喎，我自己都有揾錢，但係我都要捉住佢嘅錢喎。我啲錢又咪用喺呢頭家度嘅，係咪啊？就算我自己揾錢咁，我個男人嘅錢一定要俾我捉住噶。如果唔係啊，男人有錢就去滾噶嘛。我而家係留住佢出去滾啫。如果係咁啊，姐姐而家唔俾你嘅話，你點啊？你諗住點啊？如果佢講到明噶啦，佢而家擺到明，我唔俾你噶啦。你哋冇談好條件啊，姐姐，你係睇到人哋嘅條件好，但係你冇談好條件，人哋都俾唔到呢啲咁樣嘅條件你，知唔知啊？因為你而家係2分嘅，唔係1分嘅，多謝上我。阿姐姐，我由聽你講到依家到我上嚟，你都唔冇一句說話係出自內心咁樣去愛你老公，每一句說話都係話冇錢生活、冇錢生存、冇錢養肚。你那麼有一句話係你點樣愛你個男朋友都過得去啊，大佬。係仙境啊！咁冇錢點樣生活係咪啊？冇錢你打白工啊？咁冇錢點樣生活？咁你自己有對手噶嘛？你做乜無啦啦得個病啫？你真係我覺得你真係無啦啦得咗個病啊！但係佢對我嘅態度好冷淡啊嘛。你係急性發錢寒啫嘛？你去白大褂嗰度睇好呢個病人冇事啦。邊有得醫㗎？去銀行先有得醫嘅呢個地方。唔係個人間蒸發啦，哥哥仔，你係急性發錢寒要去銀行醫啊，冇錯。係人間蒸發，哥哥，你會覺得點？唔係人間蒸發啦，你咪講人間清醒啊！你叫佢清發喎，你做乜蒸咗人哋啊？我老花。仙境啊！我同你講，咁我同我前夫嗰邊已經分開咗，冇咩感情噶啦，又冇咩瓜葛噶啦。咁依家我幫佢照顧佢老母，係咪？我唔同佢談錢啊，咁我同佢談咩嘢？唔通談感情啊？